3、2、1 ，Hello 各位 YouTube fans， 大家好啊！又到咗靈爽間之陰陽師啊，有陰陽師楊 Sir 同大家講古仔啦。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周師傅唔喺度啊，咁啊，因為咧之前咧佢同阿小弟咁啊出咗去拍嘢，咁啊又好攰啦，要唞下啦，咁啊今晚咧就應該係今朝先啱，咪嗰日我就拍夜晚嘅，播朝頭早係啦，所以朝頭早咧咁啊佢冇去過嚟幫我手啦，係啦，咁唔緊要，讓佢休息下，因為佢都為咗新台咧積極籌備啊，咁啊拍多啲好嘢俾大家睇。咁啊6月1號咧，咁啊周師傅就會開新台噶啦，咁啊大家記得鼎力支持啊！咁啊名咧佢就好似揀定咗噶啦，咁啊到時會公佈，大家咧留言咧佢係睇到嘅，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咁啊希望大家都繼續中意啊周師傅啦，佢都好俾心機去做好多嘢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啲同佢溝通交流，聽下佢講古仔同埋佢發科嘅經歷啦。咁啊，有時咧人咧會講錯犯錯，咁啊楊 Sir 都會嘅。咁我都有睇過啲留言，可能會覺得啊周師傅有冒犯之處啦。咁啊，即係人誰無過咧，有時點都會講錯嘢嘅。我都講錯過啦。有一集我記得我喺祖哥凌晨空間嗰度講話一個女巫嗰個地方。我都講錯咗嘅，咁啊嗰陣時其實就阿鐘師傅都即刻喺後邊壁報板就寫翻嗰個地方正確嘅國家區域俾我聽，咁我即刻都更正咗嘅。咁啊，可能地域就大家冇咁介意啦，可能某一啲嘅故事啊、歷史啊或者個背景啊，大家可能有啲位會比較介意啦。咁啊，希望大家提醒好好啦，大家都希望係善意交流，千祈就唔好太過擺心啊！有時講錯嘢就係人都會噶啦，咁啊又唔係話特別係咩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咁啊多謝大家一直收睇同埋支持，咁啊記得6月1號啊鐘師傅開台啦，咁啊希望去嗰度支持下啦，咁好啦，讀翻啲留言先，咁啊之前咧亦都楊 Sir 啊應承咗每一集都會抽一個嘉賓。一個小 fans 嘅問題出嚟講嘅，咁啊嗱，今日咧我就見到噶啦個留言嗰度，咁咧就因為楊 Sir 今日應該第3日嚟噶啦，我睇翻前2日嗰啲留言，咁啊我都講就話抽啫，咁啊其實就派多啲福利啦，咁啊大家留言咧我逐集解一個，一路咁樣褪落去，總之就你哋問我乜我都盡量解，咁你記得嚟睇楊 Sir， 支持楊 Sir， 睇下有冇解到你用嘅問題啦，咁啊依家咧即刻就開山咧第一個呢個叫做楊 Sir 英文真係好屎，不過你應該知我係幫你解答噶啦。咁啊 @YUTYen0415啊，咁啊喺1日前咧楊 Sir 嗰個精神病院鬼彈琴嘅凄美故事嗰度留言嘅。咁一個問題就係問下個月啦，Amazon度出書。請問會唔會有發展呢？哇！咁啊，首先恭喜你，咁啊，你喺 Amazon 度出書喎，咁啊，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嘅市場，同埋咧出得書，你啲文筆一定好好噶啦。咁啊，你問我未開擺之前咧，楊 Sir 就衷心祝福你啊，希望你本書能夠大賣、暢銷、熱賣。咁啊，到時你有簽名會嘅，希望你都能夠請楊 Sir 嚟去你個簽名會度啦，係啦，咁啊。開卷有益，閱讀係好嘅，咁啊恭喜你出到書，咁啊而家幫你開下，咁咧就想問下有個小 fans 啊，想問下下個月咧喺 Amazon 即係6月啦，6月嘅 Amazon 度出書，請問會唔會有發展？咁啊呢個又會唔會有發展？就問會唔會能夠喺你即係我幫你問啦，因為會唔會有發展就比較模糊啲。我幫你問啦，楊 Sir 揸主意，咁啊會唔會發展得好？你可以繼續喺呢一行度立足啦，我覺得咁樣會清晰啲。好，咁啊嗱，開咗噶啦，咁啊3張答案，咁啊第一張我哋用時間招能陣，第一張咁啊星星啦 ，The Star， 第2張啊我哋嘅皇帝啊。第3張咧就係審判正位嘅，咁啊中間咧就係逆位嘅皇帝，咁啊呢3張牌咧加埋嗱，星星啊代表指引啦，
好似調轉個皇帝咧就係暴君啦。第三咧就係呢一個審判啊。咁啊，其實分別咧就講述咗唔同嘅意義嘅。咁咧就係星星有咧呢個女巨人啊，天上邊啊星星指引佢，令到佢咧能夠咧喺呢一個萬物裏邊啊，幫助到呢個重新同埋重新配備資源嘅方法。咁啊皇帝逆位咧，皇帝逆位咧其實就係本身皇帝就係權力同埋金錢，逆位咧我哋可以睇作佢係一個暴君啊，即係話佢不能夠啊控制得啲錢好好。亦都未必得到人民嘅信服啊！咁啊，因為佢係比較霸道。咁個古仔先，首先講緊係啦。咁然之後正位嘅審判啦，咁啊有個上帝啊大天使啊，咁啊派佢落嚟啊，令到將啲人起死回生。咁啊嗱，你個問題係請問啊，會唔會能夠發展啊？如果楊 Sir 覺得蒙咗少少，就幫你問埋，你可唔可以發展啊？呢行上加多句就係你可唔可以能夠喺呢一行上邊立足？咁咧而家開出嚟嘅答案咧，咁啊楊 Sir 好簡單回答你，其實咧你只要咧謹慎咧咁樣去投資你嘅事業，咁咧同埋唔好花太多精力啊，去喺呢一個即係點樣講咧？嗰個叫做花巧嘢之上，因為咧佢話你嗰個本書，你嗰個書嘅內容好好嘅，你係能夠俾到好多嘢，令到人哋突然之間叮一聲醒咗。諗得到好多嘢能夠咧喺呢一個咧咁辛苦嘅世界入邊咁就揾到你自己同埋你嘅讀者嘅空間。但咧呢度切記要留意唔好太過資源分配唔平均，例如捱更抵夜咁樣嘅度橋寫書，係啦，呢個係其中一樣，因為你嘅時間、你嘅健康，亦都係你嘅資源嘅一部分。咁啊，楊 Sir 祝福你希望你嘅書大賣，亦都希望你咧發展得更加美好，衷心咁樣祝福你。希望呢個答案對你有幫助啦。嗱，咁啊，因為都話每個禮拜抽一次簡單解啫。如果咧想知道更多嘅咧，可以聯絡小助手啊。好唔好？咁啊，一集一個問題就咁玩完嚟。咁啊，下集再開第二個。咁啊，啲水晶咧就嗱呢度呢一堆，見到呢度呢一堆啦。咁啊，啲 fans 之前叫楊 Sir 處理叫楊 Sir 幫手搞，已經搞緊㗎啦。好積極咁做緊。咁我搞掂晒之後咧，就會俾小助手。咁啊，小助手會 send 翻俾大家嘅，千祈唔好擔心，好快就搞掂㗎。因為最近就天氣好熱，咁啊大家都慢咗啲，咁啊係啦，所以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同埋楊 Sir 呢排都出咗又拍咗好多新節目同周師傅，咁啊希望就大家會密切留意啦。咁啊6月1號咁啊呢一個周師傅開台，咁佢就係講述佢嘅學生咁啊一件纏繞咗好多年嘅事啦嘅縱鋼事件，咁啊同對家大戰咗成90日，咁啊直到今日埋尾都仲有意外發生啦。咁啊遲啲你哋會睇得到㗎啦。我賣個關子先。咁啊，講翻啦，之前楊 Sir 揾咗新嘅水晶石榴石，咁啊都係醫治女性疾病嘅，咁啊有助咧，其實對於貧血或者係一啲嚴重頭暈嗰啲女士咧會有幫助。咁啊之前一路都好受歡迎嘅舒居萊啦，都經過小助手咧揾楊 Sir 嘅咧，都超過100人我都好感恩大家都相信楊 Sir， 希望真係可以幫到你哋。咁啊，舒居萊有做抑制同埋舒緩癌症嘅傷害亦都大咗之後咧，咁我個學生之前都話佢買咗條俾個病人嗰個病人幾離奇地突然之間好翻咁啊，所以楊 Sir 將呢樣咁好嘅嘢介紹俾大家。咁啊，之前仲有啦，啲朋友咧就叫楊 Sir 請啲黃晶啦，同埋請啲金髮晶，咁啊已經嚟咗㗎啦。咁啊嗱，有咁大粒得咁大粒有咁黃得咁黃，咁啊嗱金髮晶偏財啦，咁啊投資投機啦。咁啊，少玩一手贏少少錢入到場又冇可能㗎啦，人哋食住你個格局諗都唔好諗啦。楊 Sir 唔講大話嘅。咁啊，黃晶就助事業發展啦，咁啊步步高升啦，賺啲錢啦，咁啊風調雨順啦。咁啊最近咧仲有啲 fans 就要求楊 Sir 咧就請呢啲叫做黑髮晶。咁啊黑髮晶咧，咁啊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咁啊有具其實黑髮晶同金髮晶咧，其實都差不多同一類嘢嚟嘅。但佢咧
有一樣嘢好處咧就係、佢可以辟下小人，係啦，辟小人，同埋咧有助幫助你嘅工作啊順利好多，係啦。至於咧仲有啲 fans 咧就要楊 Sir 啊請超七，咁啊嗱，楊 Sir 嘅超七已經請咗㗎啦，咁啊兩條喺度，一條咧就係、淺色嘅超七，一條深色嘅超七，兩條都係嘅，咁啊楊 Sir 已經請好咗擺咗喺度㗎啦，咁而家搞緊處理好就會send 俾大家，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啦，咁啊仲有呢個海南寶啦，係啦，深色淺色啦，都一樣咁靚啊，專門醫治啊啲抑鬱啊，或者心緒不寧啊、靈心啊，即係產前產後如果有抑鬱嘅媽媽咧、新手媽媽咧，都可以試下揀海南寶，咁啊希望幫到你。另外仲有一件事，我一直都想講好耐㗎啦，之前咧好幾個月前係啦，都好耐啊，爭咗大家好耐。就係話一個慈善嘅祈福活動啊，咁啊，凡係你只要你廣告牌你即係嗰一集出咗之後咧，你去捐款，然之後話翻俾小助手聽，跟住楊 Sir 就會為你免費用西式祈一次福。咁咧，我已經收到小助手嘅名單啦。咁啊，小助手嗰度已經俾咗10幾個我。咁楊 Sir 咧亦都會攞咗啲羊皮紙翻嚟。咁咧，我就會喺嗰啲羊皮紙度寫低大家嘅資料咧，跟住就會幫大家做個祈福啦，咁啊用呢一個西式毯嚟做個祈福，咁啊嗰個祈福咧我就會另外揾一日咧拍一集做俾大家睇，咁啊希望大家滿意啊！呢個一直都爭咗大家，唔好意思啊，因為第一小助手忙，祖哥亦都好忙，咁啊同埋咧問嘅嘢實在太多啊，佢接嗰啲 call 已經接得好辛苦，咁啊儲埋一次過先至俾楊 Sir，咁啊楊 Sir 又出去拍外景啦，又揾節目啦。咁啊，所以嗰個工作安排上啊，今日咧先至處理到大家嗰個叫做可能祈福嘅活動啊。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咁啊，總之楊 Sir 應承過一定做，俾啲時間楊 Sir，等我搞掂埋呢一紮嘢咧。咁啊，幫完阿周師傅嗰度開台嗰度準備咧，咁我正式咧就會處理翻大家嘅要求啦，同埋大家支持咗楊 Sir 咁耐，回俾大家嘅少少東西啊，希望大家滿意。咁啊，哇！淨係噏前面都噏咗12分鐘啊，依家越噏就越長啊，唔好意思啊。咁啊，講翻古仔先。咁啊，今日講咩古仔咧？今日講翻殮房嘅故事啦。咁啊，講翻新醫院。咁啊，係啦。咁啊，自從楊 Sir 調過去新醫院之後咧，咁啊，其實係安靜咗好多嘅，同埋比較舒適啲，環境啊好啲啦，冇咁多嘢搞嘅。就楊 Sir 多數都係自己一個㗎啦，咁咪老細就間時先翻嚟啦，因為都冇乜太特別啦。啱啱初開嗰陣時都比較少嘢做啊，咁啊係有啲遺體喺度咧，少少，好少咧，啲房口都未開齊。咁啊有記得如果楊 Sir 咧，之前就同阿祖哥都有做節目，就係話，哇！佢哋都試過俾鬼砸，咁啊喺新醫院入邊咧，咁啊俾鬼砸咧嘅次數咧，就唔係話好多，但都好記得係邊幾次嘅。咁我今次咧就想講咧，有一次咧就係我食緊飯，係啦，因為有1個鐘食飯啊嘛，咁啊食緊飯咧我就會走去瞓覺，我好少食啊。我會比較中意瞓覺多啲，咁嗰個鐘其實你只中意做乜都得嘅，有冇人入嚟，又冇嘢收，咁你咪恰下咯，咁啊你去食飯啊嘛，咁我自己就會匿埋喺嗰個叫做咩，喺個雜物房入邊就瞓覺啊。咁啊嗰1個鐘頭食飯咧，你又鎖晒門啊，當出咗去，咁啊自己匿埋喺雜物房度瞓啦，咁啊恰一恰咁樣，咁啊因為就冇所謂嘅，咁你始終冇嘢做啊嘛，咁啊。記得嗰時12點啦，食到1點啦，咁啊跟住咪去休息下啦。咁啊記得當時咧就發咗個夢，嗰個夢係啲乜嘢嚟咧？即係見到有個啱啱結婚嘅家庭啦，有着小朋友嘅，咁呢一男一女咧就成日都撐起佢嗰把好靚嘅透明遮。咁咧就成日都攜手咧，咁啊去住一個地方玩咁樣樣。咁啊又睇住嗰個女人咧，就由年輕啦，到有啲年紀啦，跟住就大肚啦，然之後佢哋就生小朋友啦。
咁啊，仲睇到嗰個夢境係點咧？哇，幾好噶，其實好溫馨嘅。咁啊，一個好浪漫嘅愛情故事啊，係啦。咁啊，浪漫成點咧？咁啊，浪漫過浪漫風暴啦，我點樣形容佢？咁啊，講到佢哋青梅竹馬啊，跟住經歷咗好多嘢，發咗個咁嘅夢，係啊。咁啊，跟住佢哋仲會有一把，即係嗰日佢哋嚟到現代咁啊。有一把咁透明嘅遮，咁嗰啲即係以前唔知啱啱我中學嗰陣時好興嗰啲咁透明遮啊，有啲花紋仲好靚嘅。咁跟住佢哋就互相交換戒指，咁直接就步入呢一個酒店啦，係啊，結婚啦，生小孩子啦，咁相識得好美好啊！我覺得呢個古仔咁發夢發過呢啲咁嘅嘢，好搞笑，唔知點解。但係好奇怪喎，嗰個夢咧，其實發下就發到一半咧，我已經想趌起身㗎。因為咧我自己其實有個心理時鐘，我知大約瞓到幾時我就要醒嘅。但係趌極都趌唔到起身喎。咁咧就嗰陣時就發覺咧，嗰條頸咧有嘢咧就壓住，壓得好緊要，你成身咧喐唔到嘅。但係你個意識好清醒，你知你仲發緊夢，嗰個感覺咧就係。你喺呢一個環境入邊，前邊咧就有一班人喺度處理緊，即係有啲事情嗰兩個發生緊，我就企喺度望住個故事進行，好真實嘅。但你完全就喐唔到，係啦，好似夾硬逼你睇戲咁樣，係啦。咁睇到佢哋有把遮，咁見到佢哋有戴戒指咁樣，咁我覺得。乜鬼逼我睇呢啲咁嘅嘢咧？喂，我想起身喎，仲要夠鐘噶啦，我都知其實 feel 到夠鐘要做嘢噶啦。但係一路趌唔到起身，趌極都趌唔到。我覺得嗰啲手腳完全係鎖死晒啦，封埋啦。即係好辛苦。大鑊啦。呢個時候嗰個意識咧已經知道，瀨嘢啦，俾鬼責。因為喺殮房，因為喺新醫院嗰陣時係成日都發生嘅。我成日食飯嗰段時間瞓覺都係俾鬼責，都試過10次8次。呢次就最特別嘅，因為嗰啲就冇乜特別，純粹係真係責住你嘅啫。諗住跟住，我又用嗰個方法啦，即係突然之間儲股力啊，彈起身嗰下咧，等佢即刻醒啊。點知做幾次都唔得嘅。哇，做幾多做唔到咁啊！咪睇咯，睇下古仔咯。睇嗰個古仔就見到個一男一女嘅交流啦，即係當初佢哋點樣相愛啦，然之後佢哋點樣喺埋一齊，經歷咗啲乜嘢啊？其實嗰個古仔好得意嘅，嗰個男仔咧，其實就曾經咧就同呢個女仔咧有一個約，就話佢哋要去到某一個時間咧就去一齊喺埋一齊啦。但咧。呢個男仔咧有段時間就受咗傷。嗰時佢哋拍拖咧，冇話好似依家咁樣有啲電話打住問候住你，即係只能夠去揾佢嘅啫。嗰陣時又唔流行手提電話啦，佢應該係嗰個年代嚟嘅，係啦。唔流行手提電話，跟住然之後咧，就個男仔受咗傷咧。個男仔係。我記得佢係有一個大病講過入咗醫院，但係我冇啊，即係側邊睇個故仔，佢係有畫面就佢大病疏入醫院。嗰個女仔咧就打去屋企揾唔到佢，跟住走去揾啦，又怕屋企冇人喺度啦。跟住然之後就突然之間就好似個女仔就唔見咗個男仔，個男仔就失蹤咗幾多個月咧？佢嗰時我睇嗰個時空，我諗應該可能失蹤咗1-2年啊。佢可能就嗰個畫面就講話，好似係瞓咗醫院瞓咗1-2年，唔知乜鬼嘢大病，我睇唔清，淨係記得咁多。嗰個女仔就好傷心啦，個故事又講佢好傷心。中間咧就識咗個男仔嘅個女仔，就嗰2年之間，其實嗰個女仔已經同呢個男仔咧就有一段新嘅感情。離奇嘅事咧就係嗰個。夢咧就去到話嗰個男仔咧出院咯喎，先走去揾翻個女仔。哎呀，點咧？變咗做三角戀愛啦，係啊。我仲記得嗰個男仔就攞住佢哋曾經一齊擔我把遮俾個女仔。個女仔喺呢一個
情意兩難全中間，非常之難抉擇。咁我記得當時個古仔係個古仔啊，因為我發夢嗰時候我記得，因為呢今次其實都 V 運嘢唔係好多，即係俾鬼宅見到夢後個 V 運嘢喺後邊嗰度嚟嘅。咁咧跟住個故事就係話嗰個女仔之後識嗰新嗰個男仔，嗰個男仔冇同佢話特別吵架分開，佢好似就係話佢新識個男仔知道佢哋發生件咁嘅事，想成全個女仔。咁嗰個新嗰個男仔，即係個女仔喺佢之前 A 嗰個瞓咗揾佢唔到之後，就識咗個 B。阿 B 咧就知道 A 同埋呢條女嘅故事之後，覺得啊佢哋係一個美麗嘅誤會啊，咁啊所以就離開咗呢個女仔，就同佢講：我覺得你應該揾翻你嘅幸福嘅。咁啊，即係佢哋雖然有曾經相愛過，咁啊，但個問題就係話，當初其實嗰個男仔唔係置諸不顧走去。係咪病咗冇辦法通知到佢？係啦，個古仔係咁啦，咁個發夢係咁嘅喎。我諗你哋有相當多嘅疑問㗎呢度。咁嗰陣時佢哋嗰個夢入邊嗰個世界冇電話啊嘛。係啊，我知係邊個時候嚟嘅，冇電話講緊係。咁啊，後期你又喺翻埋一齊啦，就以一隻銀戒為定情信物啦，咁樣樣。咁我哋又相親相愛到同鞋白首啦，都未去到白首嘅，去到我嗰個位，照落去翻現代，咁可能都60零歲，唔知啦。咁啊，後期咁點解會發個咁嘅夢咧？呢個有趣啦，又係嗰句招牌噶，奇妙嘅事情又再發生啦，係啦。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即係原來有一次演出，係啦，我推個先人遺體演出。咁啊，跟住然之後，我見到嗰個先人我唔識嘅，但我唔知點解好似認得佢個仔。咁啊，跟住因為我發夢嗰時見到一個細路仔好似佢，咁啊，跟住我啊同佢3合5對完之後，我好大膽問一句，我話：我話先生唔好意思，我話我想問下你，我話其實你爸爸媽媽係咪曾經有一隻銀戒私定終身嘅？我話，跟住佢突然間呆一呆，阿叔你就知嘅咁啊！我話哇咁，我話係你啦，我話即刻咁講，我話係你啦，我話，跟住我話將嗰個夢講咗俾你聽，跟住佢就同我講，我話係啊，呢個係我爸爸同埋媽媽嘅古仔，因為個仔唔係好大嘅啫，個仔嗰個年紀其實同我當時差唔多。佢爸爸係早走咗，係啊，早走咗。咁啊，亦都即係其實我發夢嗰個男主角就係呢個先人嚟嘅。咁咧，佢個仔就同佢講，佢話一直揾唔到爸爸嘅戒指，咁啊有啲遺憾，就想同佢陪葬嘅。咁我跟住同佢講，我話你會唔會反覆再揾下？因為哇，佢俾咁大個古仔我，你又咁啱，我又認得到你。即係有時有啲嘢咧，你真係唔講你唔信，即係佢好似想透過把話俾個仔聽，佢唔見咗啲嘢。咁啊個仔拉尾就思前想後，佢就問我：你如果再有呢啲咁嘅夢，或者你可唔可以睇下問下我爸爸究竟擺咗喺邊隻戒指？佢真係揾唔到。咁啊拉尾就如是者。因為佢係遠出嘅，咁啊佢又好好咁樣留咗個 contact 俾我，咁我嗰個年代梗係有 WhatsApp 㗎啦，佢哋嗰個有啲電話打嘅我，咁啊拉尾一個禮拜，咁我喺屋企嘅，咁啊唔係喺呢個新醫院度，我屋企咧就真係突然之間又有一日又發咗個夢，咁我又見到嗰兩公婆。但係又係喺度有發緊嗰個古仔，又係喐唔到，咁我跟住我就直接衝埋佢，我問佢，我話叔，我就咁講，我叔，我話你隻戒指究竟放咗喺邊啊？你個仔想揾啊，揾唔到啊！我直頭喺嗰個夢境，即係譬如佢前邊咁啊，做緊嗰個古仔啦，咁我話衝埋去。咁啊，跟住直頭喺後邊兩個嗰個畫面就係個人喺兩個前面衝埋去，喂阿叔，你話你個仔啊同你揾個戒指啊，
你如果你知道戒指，你話聲俾我聽啦。我同佢講，咁啊當時其實好似播緊帶，我冇諗過會應我。咁啊真係擰轉頭同我講，佢話哥，佢話咁樣嘅，佢話你終於都回應我啦。佢咁啊同我講，佢話其實我嗰隻戒指一直咧就跌咗喺嗰個床下底遮住咗，我攞唔到噶啦，我麻煩你幫我同我個仔講聲啦咁樣，咁啊有個咁嘅講法。跟住我一聽完就嘭一聲彈咗起身，哇！呢個要講啊，呢個要講，絕對要講翻俾你聽。我嗱臨就攞個電話篤我話，喂頭先你老豆咁講喎，我話你試下睇下係咪喺個床下底咁啊，我話，咁啊跟住佢就好快應咗機嘅，咁啊跟住拉尾佢話揾啦，即刻同佢屋企人開燈喺老豆間房度揾。咁啊嗰陣時佢咁啊呢度講少少題外話啦，咁講佢話其實兩公婆嚟嘅，其實佢媽媽嗰陣時已經有腦退化症，唔記得咗好多嘢，佢淨係記得佢老公未死嘅啫，所以佢個仔一直想揾翻戒指，就想講個大話俾佢聽，佢老公去咗旅行要好耐先翻咁樣，係啦，咁啊但係你都要有樣嘢下佢㗎，咁啊係啦，咁啊要揾咯，咁咯係一個好慘嘅古仔嚟嘅其實。咁啊，拉尾佢又真係喺床底嗰個角落頭有啲嘢掩住咗，所以導致佢一直都睇唔到個戒指。咁啊，亦都好奇怪，其實我有揾過，唔知點解揾唔到啊！我話俾佢聽喺邊咧，佢揾咧嗰下又揾到啊！咁啊，終於揾翻嗰隻佢哋結婚當時嗰個故事啊，就係嗰個阿 B 離開咗之後，A 咧叔叔咧呢個就同佢求婚，就係嗰隻戒指啊，終於都揾翻啊！咁佢哋咧成家都好感動。估唔到佢話嗰個先人竟然透過俾鬼責嚟話俾我聽啊！咁啊，嗰隻戒指喺邊度？咁咧就我去話翻俾個仔聽。咁啊呢一單嘢咧，即係喺我做嘢嚟講咧，都尚算深刻嘅，同上次打電話俾我嗰個咧都差不多。係啊，咁啊即係。喺殮房做嘢咧，唔係下下都好驚嚇嘅，有時都好窩心嘅。即係其實你問我到今日呢單嘢，我諗翻起鬼責嗰啲夢咧，其實都唔係話咁難頂嘅啫，亦都 OK 嘅。我覺得我睇落去個夢境，其實佢哋都係一個愛情故事啊。如果喺韓國買佢嗰個古仔嚟播嘅話，我諗應該又好好睇嘅。咁啊，你睇幾玄妙竟然咧就係嗰個叔叔竟然病咗跟住個女仔婆婆唔知後生版本講緊，咁啊你又有段新嘅感情喎，咁啊新段嗰段感情又翻嚟喎，跟住咁啊新嗰段感情個男仔咧為咗成全佢哋，又俾佢哋翻轉頭，哇！你仲唔係韓劇咁樣啊？唉，絕對掂，呢個要拍成劇集。我希望佢仔仔可以有個版權啦。咁希望大家今日聽完呢一個殮房俾鬼責嘅古仔大家覺得開心啦。咁其實係一個小小嘅窩心故事嚟啫，亦都幫咗佢哋揾得到先人嘅唯一遺物咁希望佢哋可以過啲幸福嘅生活啦。以後你睇下凌晨空間之陰陽師有個楊 Sir 同大家講古仔啦。喂，即係7點鐘咧又有古仔出現我亦都有楊 Sir 話俾你聽。咁應承咗大家每日啦，唔係每個禮拜啦，每日咧都抽個問題嚟開下塔羅牌。亦都開始見到咧有 fans 咧留言就話楊 Sir 係咪有塔羅班？咁佢哋都想開下塔羅牌睇下佢適唔適合開嚟玩咁OK 嘅。咁我下次再答你，咁我就輪住啲問題我答埋先。咁希望嗰位 fans 唔好介意或者你可以揾小助手諮詢下呢個塔羅牌班嘅詳情資料。楊 Sir 係無人歡迎嘅，楊 Sir 都希望將呢個技術帶到俾大家，唔好嘥咗佢，係啦。其實塔羅牌係幾好玩嘅，我覺得圖像解牌好得意，希望大家中意啦。記得大家 like、subscribe、訂住個鐘仔留言睇下有啲咩想同楊 Sir 講，楊 Sir 又講翻啲咩俾大家聽啦。今集係咁多，我哋下集再見，拜拜。